真的年紀，與爸媽唱遊戲，卻會變成要永久話別離。眼淚再無曙光，心中不存期望，只懂得憤怒與反抗。孤單中愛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次音階起跌呢套音樂劇嘅音樂總監啦。咁我負責帶領一隊有視障嘅樂隊去到為呢套音樂劇咧配上嘅音樂啦。咁咧開頭當我第一次知道我要同佢哋合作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好驚嘅，因為我平時用開做開嘅嗰套咧可能行唔通。咁我直到我第一次見佢哋啦，咁咧佢哋俾我嘅感覺咧，原來佢哋好開心，即係雖然我哋夾 band 有困難，即係唔能夠睇譜啦，但係我哋溝通同埋我哋嘅嗰個玩音樂嗰個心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佢哋係好努力啦，因為佢哋唔能夠睇到譜之外咧，靠記憶去記啦。咁但係佢哋好努力，每一次咧每個禮拜我見到佢哋都有進步，好努力去記嘅時間咧，我自己都好開心。而每一次嚟到練習嘅時間咧，我見到佢哋都有好大嘅進步。咁我自己以前做音樂嘅時間咧，可能都同好多唔同嘅音樂人樂手去合作，咁始終中間咧都可能會有個鬥爭喺度但係呢度咧完全冇，我感覺到咧好似一個大家庭咁樣。佢哋咧又會出入嘅時間咧又會好互相幫助咁樣，咁真係好似一家人咁樣嘅。咁期望大家嚟欣賞下我哋嘅呢套音樂劇嘅音樂。2013年1月1號，柴灣青年廣場音階起跌，到時見啦！多年的支持，但我終不會知，原來在這些年，從無休止每秒牽掛着我找到生存意義，全因這愛字，用音符顯我謝意。回看這些年，如同音階般起跌幻變，雖然很艱難，別怕歲月磨練，全憑信心堅持，從未捨得放棄，心裏大志，我找到生存意義，全因這價值，用音符寫我日誌，我找到生存意義，全因這價值，用音符寫我日誌。